Hello，我叫做 James，喺美國 IT 名校畢業。本身咧見到澳門呢幾年經濟唔錯，有啲發展機會，咪回流翻澳門揾工咯。點知一翻嚟，阿爺就話要雷厲風行打貪，賭收咧就狂然跌。好彩而家都俾我揾到個機會喺唔關你事集團嘅 IT 部門度做 support，咪做住先咯。Bobo 姐喺度。我電腦壞咗唔制啊！哦，我睇一睇個主機先。點解我電腦壞咗嘅？快啲啦，我想淘寶搶嘢啊！哦，我知啦，Bobo 姐。你未插線啊？哇，你好叻喎！咁你仲唔快同我4條線翻嚟？捉緊我做咩啊？退下吧。揸。嗱，呢個呢就係我最新寫嘅一個人工智能 App，叫跳掣。希望快啲可以整好啦，咁就可以好似 Jump HR 咁樣隨時隨地幫我揾好工啦。喂，阿占士哥，你尋日幫我搞完部電腦，而家又有問題喎，搞咩啊？嗱，又壞啦！我頂，肯定係佢唔知上埋晒啲咩網啦。好，老細，我一即刻過嚟睇睇。喂 James，搞掂未啊？係老細，你俾3秒啊，3秒之後 OK 啊。3秒，嗱，知唔知先？喂，勁喎 James，搞電腦有一手喎。喂，不如你幫我搞埋個冷氣啊！呢幾日咁熱，哇，個冷氣完全唔涼啊！仲有茶水間咧個微波爐咧，疏疏地啊真係。仲有，我架車咧買咗新音響啊！你幫我咧駁啲線佢啊！嗱，嚟收工嗰陣好簡單嘅啫。速度乜嘅？我唔識整喎。唔識？你美國 IT 名校畢業喎，讀咁多年電腦，個少少嘢都唔識整？喂，大佬，讀電腦啫，唔係所有關電嘅嘢我都識㗎。